呢種就係美國黑牌橙，由於標籤係黑色，所以叫黑牌橙。佢出名甜，而且冇渣冇核，好受歡迎。有觀眾爆料，佢話買翻嚟嘅橙出現 A4。果欄裏邊嗰條街咧，就話好多檔口都賣緊呢個美國黑牌橙啦，咁就大概都係50蚊五個咁樣嘅。咧就有一檔姐姐就嬲我賣話啊，我哋收工啦，50蚊六個。那個姐姐就話係美國黑牌橙，翻到屋企發現咧嗰、那個招紙嗰、那個貼紙咧就同平時買啲唔同啦，寫住3017 Hong Kong Sales Number One。咁我平時買開嗰啲黑牌橙個標條唔係咁，就有啲懷疑，就上網查啦，發現咧有啲群組咧原來有好多人都買咗呢一隻假嘅黑牌橙，咁我就覺得佢哋咁樣好唔老實啦。我哋今日去到果欄，發現鋪頭有出售呢兩種黑牌橙，價錢幾乎一樣啊！咁佢哋係嚟自唔同嘅產地啦，喺你右手邊呢一隻咧，咁就係美國嘅黑牌橙啦。咁左邊呢只咧就來自國內嘅，佢都係叫黑牌橙。佢個紋路嚟講，其實左右咧，佢哋而家持橙咧都係當出，所以咧佢個皮張咧都係比較光滑啲嘅。美國嘅黑牌橙啦，長嚟講係屬於中高水平，一箱會貴100蚊或者以上。黑牌橙咧就係經過糖度檢測啦，咁佢咧個甜度咧就會再高啲嘅，咁另外咧佢橙味咧都會好夠香嘅，佢因為佢銀色貼紙，佢呢只貼紙都好容易認。